大家好，又係周先生47，咁見呢排冇咩嘢拍就拍呢個 BS 研究室啦。咁今次要講嘅呢，就係日版必有嘅嘢，冇錯。必有啲咩呢？梗係唔係卡啦，必有嘅就係呢啲啊，呢紙啊，日版紙啊，我哋叫佢做。咁日版紙有咩用呢？咁多數啲人都唔理，照抌嘅。咁其實佢係講呢一代有啲咩卡啦，同埋教你砌 deck 嘅，係啦，但係多數都唔會睇嘅。咁有咩用呢？係冇用嘅其實，不過你可以當書籤啦，係幾好嘅。可以撕咗佢啦，嗱撕咗佢唔會後悔，因為冇用啊。折飛機啦，係啦，仲有可以點呢？真係唔知點講。係啦，咁有啲呢就會賣下廣告啦，就會講有啲咩 dead 賣啊咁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條片係完啦，好短嘅咋，因為冇乜嘢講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完啦，拜拜。